你覺唔覺得一個好嘅伴侶對人嘅一生係好重要啊？咁啊係啊！如果你嘅人生另外一半揀錯咗，喺往後餘生你行嘅每一步都係錯，甚至乎你會經歷所有嘅人間疾苦。咁你可以揀離開嘅，離開會有牽掛，咁留低咯，留低仲大鑊，會受折磨噶嘛。到時候你就會發現，其實相貌同財富係唔重要嘅。咁你知唔知咩先係最重要啊？咁梗係人品、責任、擔當，仲有刻喺骨子裏邊嘅教養同三觀啦。所以咧，選擇人生伴侶真係好重要嘅。有啲人走入你嘅生活裏邊，會成為你嘅曙光；有啲人走入你嘅生活咧，會變成你嘅黑洞，熄滅你所有嘅光芒。所以婚姻咧，我哋係成世人唯一一次可以自己揀家人嘅機會。可以嘅話，遲少少冇所謂㗎，但係一定要揀啱嗰個咯，因為佢會成為你下半生嘅幸福㗎。